本身我哋個習作係個杯嘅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喺 Tinkercad 裏邊右邊揾一個圓錐嘅圖案，將佢拉出嚟。咁然之後咧，將個長闊高我哋輸入去啦。咁或者係撳右下角啦。咁數字方面咧，咁會係50啦，長闊高都係50。嗱，咁見到輸入完之後個形狀應該係咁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再點選呢個圓錐啦。咁我見到係會有4個嘅選項係可以輸入數字。咁我哋逐個次序去做啦。頂部半徑我哋入係12，底部半徑我哋輸入7，高度維持翻20，而個側我哋將佢用到最盡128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嚟講咧，咁嗰個嘅杯嘅外殼已經搞掂咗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要做內部嘅孔啦，即係刮空可以裝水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做嘅方法係首先篤一篤呢一個嘅外殼啦，然之後就揀呢個部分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啦。咁就喺左上角複製 ，OK， 複製，咁一下咁就已經複製咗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撳住佢拉出嚟。咁其實就係我哋做孔嘅部分。咁所以我哋跟住選擇孔啦。好啦。咁個大細方面，咁你會見到一模一樣大細，所以我哋將佢做細一啲啦。咁喺右下角，跟住我打個尺寸啦。咁48同48，即係平面兩個嘅尺寸咧，我哋打48。咁而高度咧就打40。咁已經做咗裏邊孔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要做咧，就係將呢一個孔咧，將同埋本身外殼嘅部分咧係結合嘅。咁我哋用嘅方法咧，就係用電腦或者網站啦，幫我哋對齊。咁首先嚟講，要選取呢兩件物件。咁我哋喺左上角啦，可以空白嘅地方撳住個左掣，括晒佢哋放手。咁就會出現咗呢個部分對齊。咁我哋撳一撳對齊啦。首先嚟講，大家會見到咧，呢一個嘅孔啦係黐住個底嘅。咁我哋要將佢升高喺個頂嗰度，否則嘅話呢個就唔係杯嚟㗎啦，因為頂部係入唔到水嘅。咁所以嚟講，我哋揀翻頂部呢一個嘅對齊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升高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喺平面嘅前後左右啦，揀中間對齊晒。好啦，咁其實就已經做好咗。咁但係最後個部分啦，真係要刮翻個孔出嚟，令到好似一個杯咁去裝水啦。咁我哋喺翻空白嘅地方撳住個左掣，然之後括住佢。咁最後一個部分咧，咁大家記住，咁就係右上角呢個位置啦。咁就係群組。當做咗群組嘅話咧，咁個孔同埋個實體就會變成一嚿，咁即係真係挖空咗佢啦。好啦，粗略望落去好似冇問題。咁我哋試下睇翻一個透視圖啦。咁我哋即係孔嘅方式。左上角撳住左掣，括住佢，咁然之後撳個孔，咁大家可以望到嘅就係個杯係有厚度嘅 ，OK， 有呢個厚度，個底亦都有厚度嘅，咁而左右亦都係平均嘅。咁如果大家自己拉入去嘅話咧，咁可能會有一邊闊啲，有邊係窄啲啦。好啦，咁搞掂嘅話，我哋撳翻實體啦。好啦，跟住個問題就係我哋要加個杯嘅掟落去啦。咁用嘅圖形咧，我哋會係用一個嘅圓環。好啦，拉出嚟。咁今次嚟講咧，我哋要合乎比例咁樣放大，咁所以用到鍵盤個 Shift 嘅掣。咁大家撳住個 Shift 嘅掣，然之後用滑鼠指住其中一個角啦，咁撳住將佢拉到48×48，跟住放手。好啦，咁呢個就會係個杯嘅柄啦。咁但係我哋唔係成個圓環噶嘛，只係其中一個部分。咁跟住我哋就要做一個切割啦。咁切割方面咧，咁我哋會用一個孔嘅方式。咁我哋去翻右邊揾呢個方塊嘅孔啦，將佢拉出嚟。好啦，要切割嘅部分咧，咁就將呢個孔咧係包住佢。好啦，咁切幾多咧？咁大致嚟講咧，就係切細半啦。咁唔好多過一半啦，因為基本上個杯嘅耳咧都係會比較大一啲。
咁呢個就自己合乎你自己嘅心意啦。咁大約係細半啦。好啦，咁點樣可以令佢真係切開咗呢？咁我哋用翻群組嘅原則啦。咁喺左上角空白地方撳住括住佢。好啦，兩個部分都括住咗。咁跟住我哋就揀呢個啦。正話都講過啦，群組。咁撳咗群組之後呢，咁我哋會見到呢就切割好啦已經。咁然之後將呢個柄移埋入隻杯度就完成咗呢個嘅練習。咁點樣將佢移落去呢？咁嗱，大家會見到個杯柄平放嘅，但係杯柄應該係打直㗎嘛。咁所以呢度我哋就需要將佢旋轉。咁呢度會有唔同嘅箭嘴啦。我哋揀翻垂直嗰個，咁撳住個左掣轉啦。嗱，大家會留意到個刻度啦。咁如果係呢個部分呢，就係好簡單，就會係90度。咁冇可能做到80度㗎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情況我哋唔係真係90度喎，要80度，咁點呢？就將個滑鼠向外拉少少，咁呢度就可以自由揀角度㗎啦。咁但係今次我哋要90度，咁就褪翻入去啦，揀翻90度放手，咁空白地方撳翻啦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咁但係當你見到轉完之後呢，佢落咗下面㗎喎，咁所以我哋再點選呢個嘅柄，咁我哋會見到呢有呢一個三角形，咁代表呢垂直嘅升高或者降低，咁我哋撳住佢向上拉翻上嚟啦。好啦，咁因為係3D 嘅問題啦，咁我哋要不斷咁轉一轉喺一個位置，咁然之後我哋就將呢個柄咧就移去個杯嗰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要睇翻唔同嘅位置啦。咁因為你可能會放嘅位咧唔係好啱。好啦，如果要精準一啲咧，咁大家其實可以用翻鍵盤嘅箭嘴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咁樣放落去啦。好啦，轉一轉翻睇翻，咁我哋發覺啦，咦個高度呢度係未入到，但係呢度突咗咯喎。咁點解呢？咁主要原因呢，就係因為嗰個斜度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個杯係斜嘅呢度，但係個柄咧係直嘅。咁所以我哋再要做多一次旋轉啦。咁我哋揀呢一個啦。咁今次嚟講呢，就要轉一轉嗰個圖啦，發覺太高啦。咁轉嘅方式撳住個 Shift 掣，撳埋滑鼠嘅右掣就可以將佢褪落啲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個旋轉呢，我哋就未必要咁大嘅22.5度啦。咁我哋就褪出面啦。好啦，咁轉到同個杯嘅斜度差唔多啦。咁 OK 就可以放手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就可以將佢褪入去啦。咁呢度就要用唔同個位去睇啦，咁唔會係側邊咁褪入去啦，咁所以用鍵盤咧就可能會方便一啲。好啦，咁向前推啦，咁跟住我哋睇翻畫面，好啦，咁呢度高咗少少，咁就向下推翻落去啦。好啦，大致上 OK 啦。咁究竟有冇穿到？咁究竟係咪真係 OK 咧？咁我哋試下用一個好似透視圖嘅方式啦，咁就喺左上角撳住括住佢。咁然之後揀孔，咁大家會望到啦，呢度咧係入咗去啦，咁亦都冇穿到入去，咁基本上 OK 啦。咁我哋揀翻實體，咁到最後我哋就要將個柄同埋嗰個杯咧係變成一嚿嘢，咁所以用群組啦，左上角撳住括晒佢，用翻群組呢一度。做完之後，咁其實就係一隻杯，亦都今次習作嘅完成品啦。好，咁最後要交點樣交呢？咁我哋就需要揀呢個匯出嘅，揀匯出。而個格式方面呢，我哋係用 STL 嘅 ，OK， 用 STL。咁我哋揀咗之後呢，咁呢度會做啦，最後就會完成噶啦。咁我哋交呢一個就可以啦。